香港黄竹坑 Full Course 的示范单位究竟是怎样的，我们进去看看。972尺，这个户型在这么多大三房之中虽然是正正常常，而且所有厕所都有窗的，公人房都够大，同埋佢有两个窗，好鬼奢侈。呢个工人房其实几大嘅，同埋呢种墙拆得嘅，拆完之后可以整鞋柜。厨房就相当靓仔，一个 L 型嘅，两个洗手槽啦，这个喐得嘅伸缩水龙头，个窗就略为细咗啲，但系呢个厨房就相当正，同埋应该摆咗大概30-60万嘅装修成本，有嗰啲柜架。嘅配置都 OK 嘅，酒櫃啦，然後呢度洗衣機、蒸焗爐啦，上面就明火同埋電磁火，然後仲有一個雪櫃。哇，個雪櫃好大個！哇，呢個廚房正嘅，一個女子廳。个窗，呢个角窗望出去就海景，嗰边就饭厅，呢边就客厅。睡房，呢间睡房就大啦。客厅有窗嘅。这个摆毛巾啦，这个坑门嚟嘅。另一间睡房都好方正，呢度转入嚟就主人浴室，几企理嘅。然后呢度仲有一个淋浴间，这个淋浴间其实好大。同埋点解净系得个镜唔做埋个柜嘅，又好难理解。呢边就主人房，有个大窗，有个对流窗，然后有个衣柜位。两个位置，似呢啲900几尺嘅三房，同市场价钱就大概2100万去到2800万，你觉得发展商有冇卖贵到？